咁咧佢係諗咗個辦法，係諗咩辦法咧？係冇錯，就係佢複製咗。但係咧具體嘅細節有幾個唔同嘅 versions 嘅。I'll tell you like one version here。佢當時咧，佢係諗咗個辦法，佢話要喺大阪要 host 一個 cultural expo， 跟住用呢個作為一個 excuse 咧，就要將一啲中國嘅 cultural relics ship 去嗰邊去展覽。跟住佢嘅諗法應該就係要有一塊真嘅留喺嗰邊，跟住假嘅運翻嚟蘇州，已經係咁樣嘅計劃。喺1939年3月15號嘅時候咧，蘇州嘅一個本地報紙就報導咗呢件事情啦。咁從呢就我而家就可以開始我嘅 second phase of my plan， 就要將呢塊碑移去日本啦。3月15號呢個報紙嘅報導出嚟咗之後咧，當時呢度嘅嗰個主持叫做正遇禪師，佢睇到呢個報導，佢就諗到日本人肯定係有啲詭計嘅。呢塊碑離開咗寒山寺，肯定唔會再翻嚟，所以佢就臨時揾咗一個人。下一集繼續講，再見。